喂，最近咧有好多發燒友咧上嚟聽歌嗰陣時咧，見到今次個主角咧 ISO 8嗰部 QVHC 咧呢一部咁嘅電柱咧，佢哋以為係後級嚟嘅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又問我：喂，呢部係後級定電柱啊，大佬？咁我同佢講翻啦，呢一嚿咧其實咧就係一部專係俾後級用嘅電柱嚟嘅。咁不過咧，啲發燒友咧好多時對呢一類型嘅產品咧都有啲誤解嘅。咁就係話咧，佢哋一插咗啲，譬如係啲合併機啊，或者 Power Amp 啊呢一類型落啲電柱嗰度咧，好多時佢哋會感覺咧就係冇力啦、腳軟啦、呢啲咁樣嘅問題咧就會發生咗嘅。咁啊，不過佢哋問我：喂，咁呢部嘢究竟得唔得㗎？咁樣，咁我話：喂，咁呢啲我講啊無謂啦，不如我 A、B 俾你聽啦咁樣。咁啊，次次聽完之後咧，佢哋嗰個結果咧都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ndy 俱樂部，有我槍王啦。嗱，今集嘅主角 ISO 8嘅 QVHC 咧，係一部專係俾後級用嘅電柱嚟嘅。嗱，咁講起英國品牌呢一個 ISO 8咧，咁如果大家有睇開 Handy 嘅討論區嘅話咧，其實我諗大話我都買咗佢3部嘅電柱噶啦。咁啊，包括係個 station 嗰個substation 啦。跟住就係部 LC 啦，跟住就 LCSE 啦，咁樣慢慢咁 upgrade 嘅。咁我點解咁中意呢個品牌咧？咁我嗱當然啦，你哋有興趣嘅話，你哋可以上翻去討論區嗰度睇睇嘅。咁我而家咧，不過我都話俾你聽啦，因為其實 ISO 8呢一隻英國嘅電柱咧，佢除咗俾到我一種好寧靜啦，嗰個線條好實淨啦之外咧，咁佢咧就有一份英國嘅風味嘅。咁嗰陣風味咧，除咗係話一啲硬規格，即係譬如一啲嘅音效上嘅要求之外咧，咁佢仲有一份咧，嗰份音樂感咧係好柔順，好容易吸引到你嗰種感覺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玩開英國機嘅話咧，咁應該會明白我講乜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愛上咗 ISO 8呢一個品牌。咁不過咧，我嗰陣時玩到 LCSE 之後咧，咁我就一直喺度等緊佢佢幾時出部專係俾後級用嘅電柱咧咁樣。咁啊，結果咧一等咧就等到而家啦。咁今次嘅主角咧 QVHC 咧呢一部嘅專係俾後級用嘅電柱咧，我咧就等咗好耐噶啦。因為咧而家市場上咧專係俾後級用嘅電柱咧，其實真係唔多嘅。咁而我中意嗰種英國風格嘅電柱咧，就更加係冇乜嘅添。一如以往啦，我哋首先咧就睇睇佢嗰個外觀先，好嘛？咁跟住咧，今次咧我同大家咧去開埋佢個頂蓋，睇埋佢入邊究竟有咩料喺度咧咁樣。嗱，咁呢個 model 咧叫得 Crib 咧，咁啊當然咧就係四方方噶啦。嗱，今次呢一部嘅 QVHC 咧，咁啊用咗4塊好厚身嘅鋁板啦，內加穩固支架結構而成嘅。咁啊，大家見到佢塊厚嘅鋁板啦，咁啊以為佢會好重啊？咁你哋又估錯喎，佢嘅重量咧就只係得19 kg 嘅啫。咁其實咧，只要你用過 ISO 8之前嘅產品嘅話咧，都知道咧，其實佢嘅器材咧不嬲都唔係好重嘅。咁啊，至於點解咁大部嘅電柱都可以做到19 kg 咧？嗱，咁不如我咧就同大家開咗佢個頂蓋，咁啊俾大家睇下佢入邊究竟有啲咩料啦。好啦，一開頂蓋咧，左手邊咧就見到好多粒啦，總數咧有80粒嘅小電容啦。咁啊，其他嘅佈局咧都好簡單嘅。咁啊，ISO 8咧對電源處理嘅方法咧就有別於市場上一般，譬如話用一啲大嘅環牛啊、一啲平衡牛啊、再生電源啊嗰類咁嘅嘢嘅。咁佢哋咧就會用一種咧全新嘅濾波線路啦去淨化嘅嗰啲電嘅。咁啊 VHC 咧就配備咗咧 ISO 8嘅獨門 ASIS 嘅軸心電路技術，咁啊 mon 住你部 M 嘅規格嘅。咁另外咧就係開啟 DC blocker 防直流干擾功能咧，達到超低嘅電流干擾啦。咁其他嘅靚料咧，我唔係識太多嘅啫。嗱，好似有4粒 Mundorf 訂製嘅大電流銅箔電感線圈啦 ，RIFA 綠色金屬薄膜電容。咁啊，其他咧就一陣間播歌嗰陣時咧，
我再慢慢影俾你哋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睇埋佢嘅機背先啦。嗱 VHC 嘅機背咧就有4組嘅 ABL 白金嘅插座嘅，咁啊輸入嘅咧就係20A 嘅 IEC 插啦。咁啊2個嘅接地線位，咁另外有一粒咧就係 ASIS 嗰個開關啦。咁啊大家咧就記得咧向上咧，如果拍向上咧就 off， 拍向下咧就係 on 嘅。咁啊廠方建議咧大家咧梗係 on 咗嗰個 ASIS 個功能啦。嗱咁之後咧就係呢粒 circuit breaker 呢粒掣啦，因為咧 Quick VHC 係俾大電流嘅後級用嘅，咁所以咧佢咧就冇用到 fuse 嘅。咁啊簡單啲嚟講咧，呢粒咧係一個發燒級嘅水氣掣嚟嘅。嗱咁最後咧就係好少電柱有嘅電上位監察功能啦。嗱如果你嗰個電咧係錯上位嘅話咧，當你撳咗個 face 嗰個掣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嗰個 incorrect 嗰度咧就會着燈嘅。咁如果啱嘅話咧 correct 嗰邊就會着燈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啊講咗咁耐啦，嗱咁不如大家聽下歌先。咁我揾啲爆棚嘅古典咧俾大家聽下。用咗 Quick VHC 之後咧，會唔會有腳軟嘅情況出現啦？
咁第一段咧，我就將對 Power Amp 咧，我就直接插落牆身，咁啊播一次俾大家聽。咁第二段咧，我就將對 Power Amp 咧就插咗落去 Quick VHC 嗰個電柱嗰度，咁啊俾大家再聽多一次。嗱，咁大家咧就可以 loop 翻去之前聽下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大家聽到嗰個背景咧就係靜咗好多好多嘅。我就算我錄完之後，我擺咗喺 YouTube。我都係聽到嗰個背景係靜咗好多，啲線條實淨咗好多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哋喺 YouTube 聽到咧，喺現場嗰個感覺咧會更加大。咁其次咧就係嗰個細節量啦，細節量嗰度亦都多咗好多啦。咁另外有一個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嗰份感覺咧，係我之前聽我之前用 LCSE 嗰陣時咧係冇嘅，就係佢嗰個中高頻嗰度咧，佢有份厚度嘅光澤嘅。尤其是聽小提琴咧，好明顯嘅嗰份感覺，嗰份厚度咧係好吸引我嘅。咁大家頭先應該聽到嘅啦都。咁至於咧，你哋最關心個動態方面嘅問題啦。咁頭先大家咧，或者你又再 look 翻去之前度聽下啦，用咗 VHC 之後咧，個動態咧冇弱到之餘咧，嗰個對比度啊，即係嗰個強弱嗰個對比度咧，嗰個順變嗰個速度咧係會更加勁、更加快嘅。嗰個感覺就係好似你部 Power Amp 咧，嗰個 power 咧係再大力咗好多咁樣。嗱，咁講真喎，你真係要 look 翻去之前嗰度再比較下兩個嗰個分別，因為透過 YouTube 我都聽到個分別嘅，好嘛？嗱，今次咧呢一部嘅嚟自英國嘅呢粒色仔啦嚇，咁Cube VHC 咧呢一部嘢咧真係堅有料到嘅，講真，因為嗱首先個價錢咧唔平嘅，咁賣緊6萬幾7萬蚊嘅都，咁但係咧。如果你用得一啲頂級嘅 Power Amp 用金仔又好，即係總之你部 Power Amp 有翻10零20萬 around 咁上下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部咁樣嘅電柱咧，大家一定唔可以錯過嘅，因為真係超堅。你用咗好似 upgrade 咗你部 Power Amp 咁樣，你話死唔死啊？你話，但係講緊嗰個價錢只不過係6、7萬蚊嘅啫喎。咁大家如果想試聽呢一部嘅 VHC 嘅話咧，快啲打俾我，快啲打翻呢一個電話俾我上嚟聽下，我 AB 俾你聽下好唔好？因為插電源線就唔係太麻煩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咧你哋睇完呢條片有興趣即刻打俾我，好嘛？咁我就可以 AB 俾你聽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好快咧就會還翻呢部嘢咧俾翻代理噶啦。咁到其時咧，你哋咧就要聯絡翻另外呢一個電話咧。係啦，打俾代理咧，再預約去試聽噶啦。咁不過咧，當然啦，呢個代理咧，亦都有好多嘅正嘢去讀你嘅，譬如煲打啊、Echo Stoneworks 啊呢啲超毒嘅嘢啦，係嘛？咁你哋咧就自己可以約翻代理咧，再去聽下嘅，好嘛？不過短時間之內咧，你哋就可以上嚟俱樂部呢度同我一齊聽下歌啦，好冇？嗱，咁今集咧就分享到嚟呢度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咯，好，拜拜。